咁我哋大概知道點樣開個 classroom，跟住俾學生去攞你要佢哋做嘅一啲嘅遊戲活動之後呢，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下一個遊戲嘅活動，我哋可以點樣編輯啦。咁頭先都有講咗噶啦，我哋呢如果要編一個新嘅遊戲活動俾同學呢，就要開個新嘅 deck 啦。咁開完之後入到嚟呢，你就會見到呢一個嘅情況噶啦。咁呢就係中間有圖板啦，然後呢左右兩邊呢有一啲嘅功能嘅東西啦。咁佢呢一個遊戲嘅玩法呢，其實係有少少類近路徑式嘅遊戲。咩叫路徑式遊戲啊？就係呢，你要 set 條路線俾個玩家啦，然後喺中間呢就會 set 唔同嘅任務，佢要完成咗之後呢，先至可以去呢下一個地方嘅。佢要點樣可以擺啲咩入去呢？咁呢右手邊呢一度呢有三嚿嘢，咁呢頭兩嚿呢就係佢有兩種唔同嘅遊戲活動嘅模式，咁咧就可以俾我哋揀嘅。第三個咧就係一啲告示形式嘅一啲嘅點啦。呢個係通常係提供資訊啊咁樣嘅。咁我哋點樣係將呢啲嘢放喺個圖板嗰度呢？嗱，你會見到呢度呢，每一度呢都有個加號嘅。其實呢個呢，就係我哋放頭先講嘅嗰啲嘅遊戲點啦。呢度總共有25個嘅。多過25個就唔得噶啦，係啦。所以呢，譬如話我呢個告示板我想擺入去嘅，咁我就只要撳實佢拉入嚟，咁呢就睇下呢你擺喺邊個位啦。譬如話我想擺喺呢一度嘅，咁擺喺度啦。咁然後呢，呢一度撳一下 edit title，咁呢就係打個名嘅，係啦，打呢個遊戲個，唔係即係呢個遊戲路牌嘅呢個名啦。咁然後呢，如果要編輯裏邊嘅，因為佢可以顯示一啲內容啊嘛，咁呢就喺右上角有個向下嘅箭嘴，撳一下，然後呢有一個叫 Edit Activity， 撳入去，然後呢你就可以呢放你自己想要嘅內容啦。OK，另外如果譬如話有啲你想放啲圖等佢豐富啲嘅，咁呢一度呢你可以有一個Embed 呢個 GIF 啦，撳入去，佢只可以放佢提供嘅一啲嘅 GIF 嘅圖啦。你自己 upload 咧，佢就唔受噶啦，係啦。咁譬如我揀咗呢一個咁樣，跟住撳 OK，咁然後咧就呢度如果編輯好晒啦，咁咧就可以 save 咗佢。然後咧，我想睇下個效果點樣喎？咁咧呢度右上角有一個叫 Preview Deck 嘅，咁你撳一下，然後咧佢呢一度就會可以睇到嗰個嘅情況啦。另外一邊呢一度咧，其實咧就係呢個老師嘅界面嚟嘅，咁你可以咧睇到即係老師去玩嘅時候，即係同學去玩嘅時候，老師嗰個嘅界面係點樣嘅情況啦。譬如話呢一度係頭先我哋啱啱做嘅嗰個嘅遊戲點，咁咧我哋撳入去，咁咧就會睇到頭先我哋咧去出現，即係我哋編輯過嗰啲內容咁樣噶啦。